開咗啦已經。啊，係繼續啦。頂你啊！開咗。大家好啊！頭先即刻轉翻個堂嘅嘢啊，當冇講過。希望你 cut 咗啦，想知我應該會 cut 嘅，應該會 cut。因為呢個實在太過唔得啦。係 sensitive。係啦，因為所以真係唔好講，唔係真係唔好，真係要 cut。咁啊，想知都冇得知㗎啦，總之一定 cut 咗㗎啦。今日係幾多啊？11月17號。係咪咧？11月17號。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就第65集。係咁啊，其實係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係病毒。係，我係 Dim 啊。咁咁啊，純粹係緊接住。唔係緊要住嘅，唔係真係唔係嘅，咪你扮下第二集都好啊嘛。你唔好成日咁樣一嘢揭晒俾人話，我哋都有啲存貨嘅話俾人聽，好似要勁咗少少咁。係嘛？為咗大家，係為咗大家，但係都為咗我哋啦，撐住個台大佬。係為咗自己聽翻。唔係嘅，真係撐住個台嘅。喂，真係冇氣啊，大佬而家係。係咁啊，冇計啦。咁啊，我哋終於睇一套咧，由我哋呢個營救飛虎啊！費事嗲啊咁耐。因為其實係今日第65集屌氣 club 就係講營救飛虎嘅。係因為非常之有意思，係講呢個香港係完全關於香港嘅電影。係應該係歷史事件改編啊呢套。係不過一定唔係真人真事啦。我諗係啩。唔係話。我諗即係應該有呢件事嘅，但係個內容應該唔係咁發生咯。真係唔知。講真真係唔知。呢套戲係講呢個東江中隊。哦，係嘛？咁你要記得。好似係跟住去救一個美國嘅機師。係咁啊，個導演就係呢個編導都係呢個劉浩良嘅。咁啊，劇情即係當然演員有呢個比較識嘅咧，就係有呢個伍允龍啦，同埋有阿黃丹妮嘅。係。咁啊，仲有呢個當然男主角係有呢個叫韓庚嘅。咁啊，當然啦，老規矩我哋都係唔係好熟大陸嘅演員㗎啦，所以我哋都講唔出佢做。最熟都係伍允龍咯。最熟係咯，都係伍允龍、黃丹妮㗎啦，咁樣。咁啊，個劇情就好簡單，唔係細節好複雜，細節都唔複雜嘅其實。唔係即係如果要夾硬講個細節就好複雜，但係個劇情就好簡單。唔係佢都冇乜特別深嘅套路㗎啦。因為個劇情就好簡單，咁啊講咧呢個日本侵華。係。咁啊嘅侵華嘅時期咧，就講咧因為我哋嗰陣時係嗰個叫咩啊？日治時期。軸心國同埋同盟國啊嘛，係嘛？係。軸心有乜同盟國就係嗰陣時有美國同中國再加埋其他歐洲國家噶嘛。係。咁所以點解一開始個故事開始嘅時候咧，就講當然講即係軸心國嘅日本就侵略香港啦，咁啊成功侵略緊啦咁樣。咁然之後咧就講佢哋呢個有個呢個侵略緊香港係嘛？侵略香港係侵略香港。係。日本侵華啊嘛。係咪佢3年08個月嗰陣時啊？冇錯，就係嗰陣時啊嘛。跟住又講因為嗰陣時美國會幫香港人噶嘛。雖然而家未必會啦。我唔知啊，我唔知個概念係點啊，其實。唔係，因為嗰陣時係同盟國嚟噶嘛，所以係同一個盟友嚟噶嘛。係。咁所以嗰陣時，因為香港俾人日本侵華，咁所以美國都會幫手去驅逐日本人噶嘛。嗰陣時係未完二戰啊嘛。係。因為二戰後日本先同美國有呢個即係呢個父子關係噶嘛。嗱，我唔好咁講啦，我真係唔識㗎，大佬父子呢啲我真係。使唔需要呼籲大家唔好去日本先？咁啊，因為日本侵香港啦，咁入侵香港咁啊，跟住然之後美國會幫香港人去驅逐日本人啦。咁然之後喺一場美國人咧就幫手，即係其中一個男主角就係呢個。一時間唔識讀，叫鬼佬算啦。咁啊鬼佬，尊重。我唔係啊，美國佬咯咁。係美國佬。美國軍佬咯，軍佬。估古烈治啊。咁啊有阿美國佬啦，咁美國佬咧就收到個 order 咧，就係幫手去用即係阿美國佬係空軍嚟嘅。
咁啊就係男主角之一嚟嘅，佢係負責幫手咧去揸飛機咧，用空軍咧炸呢個日本嗰個運輸軍備嘅戰線嘅。係咁喺轟炸嘅途中咧，咁然之後咧就俾日本人擊落咗啦。咁然之後所以就俾日本俘虜咗啦，美國佬。咁然之後咧個故事開始嘅時候咧，其實就分兩條線嘅。第一條線咧就係講呢個韓庚啊嘛。係韓庚咧就係一個入波即係其實係扮漢奸嘅，就係一個美國嘅唔係應該係話係一個中國嘅臥底嚟嘅，就去潛伏喺話幫即係做日本嘅漢奸，就幫日本人做事嘅。但係其實暗砍咧，其實係咧佢就有一個任務咧，就係要殺呢個喺呢個日本即係我諗應該係類似係又話大屠殺咗香港嘅某個地方啦嘅一個人叫一個將軍啦，就係佢叫中條嘅。咁所以咧，阿韓庚咧嘅任務咧就係扮去服侍日本人，但係其實咧就係要暗殺呢個中條將軍嘅。係咁然之後另一條線咧就係講阿伍允龍咧，就係呢個香港嘅特務嚟嘅。係咁咧佢哋就帶一個小隊咧要去營救，即係佢哋就接到呢一個任務去營救呢個美國佬。咁然之後咧喺呢個跟住個劇情開始嘅時候咧，就係講呢個佢係喺一個保齡球場度咧。本身班日本仔喺度娛樂嘅時候咧，咁本身阿韓庚咧就係諗住去暗殺呢個中條嘅。係咁點知咧喺準備暗殺嘅期間咧，點知佢哋突然之間咧就拎咗美國佬入嚟咧，然之後去侮辱佢喎。咁點知發覺咧，原來突然之間成條線咧就擺埋咗一齊啦。因為阿伍允龍咧，佢哋本身個任務咧就係去諗住喺個保齡球場度救美國佬。而阿韓庚咧就諗住去炸死阿中條喎。係咁點知係保齡球炸彈啊？係用個保齡球炸彈去炸死中條。點知喺個劇情開始嘅時候咧，的確成功炸死咗中條嘅。係咁然之後咧，但係亦都救出咗美國佬嘅。但係咧救出咗美國佬嘅時候咧，咁其實大家嘅任務咧都差唔多完成㗎啦。開始個故事開始咗，我諗4-5個字到啦。其實個故事已經差唔多去咗一半。係因為伍允龍成功救出咗美國佬啦，韓庚成功炸死咗中條，其實個劇情已經差唔多完㗎。理論上差唔多完。不過咧，其實因為阿韓庚咧就知道咗佢炸完咗阿中條之後咧，佢係順便因為見到阿伍允龍佢哋咧就要救美國佬，所以順便幫埋佢哋。咁佢結果咧變咗佢又攬埋呢壇嘢做，因為其實佢嘅任務本身已經完成咗㗎啦。但係佢又夾硬搲埋幫手做埋營救美國佬。咁佢哋雖然救咗美國佬出嚟，但係佢哋個任務咧，佢哋嘅 mission 最後嘅 mission 咧就係要將美國佬咧帶落去一個點度，就然之後去交接嘅。嗰個叫唔記得咗海食洞嚇，哇咁你都記得啊？應該西貢嗰啲位嚟㗎。係咁啊，所以咧跟住然之後劇情咧就一路由頭到尾咧。都係講成條大主線咧，就係講伍允龍同埋韓庚呢班人咧，就一路夾住阿美國佬咧，諗住帶佢嗰個點度。咁都喺中間仲有少少支線，就係講佢哋，因為講阿美國佬嗰部飛機咧係有一個，即係佢哋點解要救呢個美國佬咧？因為佢哋聲稱個情報就係話美國佬有一個好勁嘅情報喺佢度，所以點都要救呢個美國佬出嚟。咁所以咧，佢哋救咗個美國佬中間咧，就發現咗原來佢講阿美國佬講翻咧，就話其實佢哋嗰部戰機咧擊落咗之後咧，其實佢係有一個咩？佢嗰支唔知咩追擊槍定唔知機關槍嗰個相機咧係有 record 到日本人嗰個雷達位置、雷達站位置啊，個新型嘅雷達站。咁所以咧炸咗個雷達站之後咧，咁變咗日本咧就即係日本人喺香港就冇咗呢個防空能力啦。係，咁所以咧，佢哋個主線咧，即係個主線除咗救美國佬翻去嗰個海蝕洞之外咧，佢哋中間仲加一條主線咧，就去翻佢嗰部戰機度攞翻個雷達，唔係攞翻個相機。攞翻個相機，係攞個相機，攞翻個相機，攞翻嗰個 record。咁最後咧，當然個劇情就係好順利咁樣，即係當然有啲唔順利，有啲順利。咁最後就成功將美國佬救翻去嗰個海蝕洞嗰度。咁其實例牌嘅中間一定會有拗交嘅。係咁咁咪咧嗰個伍允龍嗰條線咧，個目標係好簡單嘅啫，就係將個美國佬送去海蝕洞嗰度，然後等東江中隊嚟接走佢。咁就完㗎啦。係，但個美國佬好死唔死嘅同佢哋講話，
個相機啊喺嗰個機喺個唔知喺個機個飛機個殘骸度，咁啊飛機殘骸咧就喺嗰個採礦場嗰度啦。係，因為跌咗落去。係啦，咁啊大家本身伍允龍咧就唔想去嘅，因為好簡單地係嗱，佢送咗你去嗰度咪算咯，佢做撚完就算。即係其實佢態度唔係咁嘅，佢嘅目標就係我目標明確，得一樣嘢要做啫，就係送你過去。係。等美國佬死都唔肯，係都要去嗰度攞翻個相機。跟住韓庚又唔知點解幫埋口。係啦，咁啊說服到伍允龍過去啦。係。係啦，咁個劇情就咁發展啦，之後就係，所以跟住就其實個劇情就係咁多啦。係就係咁多。一條即係一條主線就係帶翻佢去海蝕洞，另一條線就係講佢去攞嗰個記錄。係啦，咁中途俾日本人追捕啦，又死嘅死，生嘅生啦。係，咁個劇情其實就好就係咁簡單嘅啫，跌跌撞撞咁就去到啦。係，咁個故事就完咗啦。係啦。咁啊，首先讚一讚先啦。讚一讚先啦！呢套戲咧有我最愛嘅伍允龍先啦。我識得搶個攤先我要。係。其實呢套戲咧，我發覺同我上套戲咧都係一樣嘅，我要講嘅嘢。就係個音樂好嘔心嘅，其實佢襯落去套戲度係好嘔心，但係你夾硬攞佢出嚟就咁聽咧，都係比較正常嘅。係。咁但係嗰啲即係啲音樂係正常嘅。但係擺唔到埋一齊咯。你係讚緊㗎嘛？讚緊。係咪啲音樂 OK 嘅？音樂 OK。即係佢一出 soundtrack，你會唔會買咧？唔會。咁屌，喂點樣啊？你想點樣啊？我只能夠講呢套戲啲音樂係比較好啊。OK，爆破場面都 OK 啦，我覺得都大陣仗嘅，網絡都。係嘅。都大陣仗啦，雖然應該都好大部分係 CG 嚟嘅，都好多。不過唔緊要。係。最緊要畫面靚，係嘛？咁好感人咯。我覺得感動唔到我啦。都感動唔到我啦。係啊，咁應該會有人聽到。其實就好一貫嘅劇情嚟嘅呢啲，即係好大陸嘅電影咯，呢類型嘅劇情都唔少嘅，其實都係即係可能為咗個目標死嘅死，生嘅生啊咁樣。係。好似你之前睇長津湖咁嗰啲咯。係。咁簡單啲係直情係嗰啲嚟嘅。呢個係香港版咯，即係因為個舞台去咗香港度啊嘛。係。咁其實個故事差唔多嘅。都幾好啊！有呢個。咁伍允龍個角色係大哥角色嚟㗎啦，特工入邊。係。咁王丹妮嗰個好明顯係一個協調者嘅角色啦。係。咁跟住仲有一個衝動警察啦，衝動型細佬啦，即係以前卓羲成日做嗰啲啦，沙膽仔啦，呢度有個人叫沙膽仔個角色啦。係。咁有個大家本身唔信佢嘅假漢奸，到最尾真係大家一齊信佢嘅漢奸啦。係。咁仲有一個係韓庚啦，歡笑喎。係。咁就仲有呢個靚妹咯，靚妹啦，靚妹一定要加個女仔落去嘅，係即係一定要加個靚妹俾大家可憐下佢啊嘛，係啦，就係咁啦。咁亦都每個人背景都有個背景故事啦。咁當然伍允龍嗰個比較少啲啦，佢特別演出嚟嘅啫嘛。係，因為你發覺佢嗰個演出時間原來佢都唔係一個主角嚟咁就係。冇錯啦，但係伍允龍亦都履行咗喺個故事入邊，亦都履行咗佢嗰個角色要做嘅嘢啦，就係大哥必須死啦。大哥沒有輸，大哥沒有輸，但係唔係，其實大哥真係冇輸嘅，係因為個任務完成咗啊嘛，mission complete，但係佢死撚咗啦，係咁呢 part 我覺得 OK 嘅，雖然佢嗰個打鬥方式啊，同埋嗰啲槍戰咧就未至於令人側目，但係都係一個英雄式電影會拍嘅嘢嚟嘅，因為佢都夾硬，即係其實我 feel 到其實伍允龍都應該唔係好想打嘅，因為佢淨係喺寶靈球場打過下之外咧，係啦，其實後面整體成個故事咧都係街用槍戰嘅啫，係啦，因為其實係呢套戲係冇咩格鬥成分嘅，真係淨純粹用槍，即係用槍打嘅。你見到後尾伍允龍都係揸槍同揸炸彈，你就知道佢應該都唔係好想喺呢套戲上面打㗎啦，其實係啊。咁就冇咩特別啦，咁死下一個，死下一個，咁之後到王丹妮啦，第二個死嘅就係，咁王丹妮個角色係又係夾硬作啲背景故事俾佢啦，即係用自己意志力撐過去啦，一個人單殺唔知幾多個，一個小隊咯，接近一個小隊殺一個小隊咯，一個人殺一個小隊嘅本兵咯。
咁就喺呢個咩醉酒灣防線好似咁你都記得？我記得係啊！佢開頭喺個唔知喺條防空洞定乜 Q 咁樣噶嘛，跟住就行咗出去噶啦嘛，攞咗人哋支嗰支噴火槍啊，之後就喺度燒啲日本兵啊，咁當然自己身中數十槍，但就跪咗喺度啦，然後又憑意志力起翻身啦，又搞翻掂成堆日本兵啦，之後就死去啦。跟住佢夾硬作個故事俾佢望住三個，我諗佢個妹嚟嗰啲。唔係，佢諗佢個女大個咗。佢個女大三個女咁樣啦，係咪？佢淨係諗佢個女大個咗。唔係有3粒花㗎喎，嗰度有，佢個槍柄嗰度寫住。有3粒花嘅喎，即係3個細路喎，應該係。我唔知佢個妹定佢個女。因為得一個人領頭，我以為淨係講佢嗰個靚妹。總之有3個女仔咁行上樓梯，好似讀書咁咯。類似幻想有佢未來啦。係啦，咁跟住就香咗啦。咁失驚無神嘅呢啲又係。係。咁啊，最尾阿韓庚就代替咗呢個美國佬，咁喺個草叢度跑出嚟一個聲東擊西。咁因為咧，一開頭美國佬咧喺嗰個空中槍戰嘅時候啊，同另一個日本嘅機師咧就射盲咗佢隻眼，射盲咗日本人隻眼。咁個日本人就見到個鬼仔非常之嬲啦，見到佢地下度跑喎，仲唔乘勢追擊佢，即刻施願撚啊！施願大過天啊！任務都唔理。但係咧就錯手地嚟一個聲東擊西啊！就俾呢個韓庚所扮嘅一個。入美國佬，佢着咗美國佬機師嗰件褸啊嘛，之後跑咗出去啊嘛，咁機上面嗰個日本人咧就以為佢係美國佬，所以不斷咁係咁喺度掃射佢啦，喺個飛機度，咁韓庚唔知係咪一邊跑咧避子彈嘅時候良心發現啦，就覺得自己係做一次英雄死去嘅光榮戰死嘅。好開心，釋懷咗。係咁釋懷咗，咁就當然釋懷咗啦。釋懷咗啦，順便順手釋懷埋啦。順便都可以幫佢破地。然後沙膽仔咧，因為係隊中最衝動嗰個人嚟嘅。咁同成功保送咗美國佬咧去海蝕洞，等東江中隊嚟迎接。咁呢個沙膽仔咧就最尾同呢個美國佬變成一個朋友啦。跟住然之後美國佬咧翻返去原隊之後咧再次出擊。1個月後再出擊，即刻炸咗人哋雷達站先。跟住然之後成功再擊殺翻日本仔。即係嗰個盲眼日本仔。咁就完咗。完咗啦，個故事。咁當然呢個時候要出翻啲歷史文件出嚟㗎啦。咁慢慢緩喺個畫面度升上嚟咁樣。咁呢套冇要讚嘅嘢都讚晒嘅其實。即係音樂可以獨立自己欣賞啦，咁有伍允龍精湛演技啦，亦都有王丹妮嘅出色表現啦。OK，都出色嘅，佢嗰個超強表現啦。超強表現啦，即係如果想睇瘋狂嘅槍戰同埋一個意志力不死嘅女性士兵咧，就應該係要睇套嘢嘅。咁開始㗎咯喎！開始啊，請。首先咧就係、我諗都知係應該係睇翻個 budget 先，因為有冇2億啊？呢套嘢 budget 票房冇講，係冇講嘅，係冇講。但係票房就我哋啲中美合作嘅，唔好講幾多 budget。OK。咁呢套戲嗰個好好啦，中美合作啊嘛，打日本仔咁樣。其實好少有嘅呢個題材。其實係如果跟歷史係啱嘅，咁係。但係不過講真係如果問第二次世界大戰嚟講，你嗰個即係中國拍碼頭，梗係當然拍啱咗啦。但係人哋其實當你戇鳩啫嘛。即係你咁係咁真係啊嘛。咁你拍埋嚟咁樣。我唔想接待啊，大佬。唔係咁，我嗰陣時係二戰嘅時期啫。咁嗰陣時未強氣啊嘛，未開始。咁人哋只不過覺得你係純粹係黐埋嚟嘅，黐埋嚟攞彩嘅人嚟嘅啫嘛。所以其實唔係好幫手嘅嗰班人，即係班歐洲佬唔係好幫手。跟住又去到日本侵華同埋侵略香港之後，佢呢度算係美化咗美國佬㗎啦。講美國佬幫手轟炸喎。其實算係咁噶啦，呢套戲，呢套戲
就算係咁啦唔。係少有地呢套係，即係我自己睇得少咯，可能係好少可有聯美抗日嘅劇情。係因為如果用戰狼嚟講係應該因為長津湖你仲打緊美國㗎嘛，係係啊長津湖係咩戰嚟？韓戰啊嘛，哦，咁之後嘅事啦。長津湖係韓戰。咁係之後嘅事，之後係應該要，即係因為之後係再之後講緊分開咗兩邊啊嘛。係啊咁所以咪美國佬撐嗰邊啊嘛。係啊咁所以咪會造成咗之後嘅戰爭咯。但係而家呢一刻佢講嘅歷史係啱嘅，因為嗰陣時係分軸心國同同盟國噶嘛。咁所以佢呢個劇情係啱嘅。所以學你話齋係少見嘅，係真係少。即係中美合作去抗日。咁我唔知道呢套 budget 係點啦，但係啲 CG 就真係 OK 喎，我覺得。我哋拍得住內地啲影集啊。跟住係真嘢呢個真嘢。係嘛？係拍得住內地啲影集咯。我唔講大話。你我真係唔講大話。你唔係計緊咩 Top Gun 嗰啲咩？ Top Gun 嗰啲冇講啦。你唔係計緊 Top Gun 嗰啲但係咩？你同自己比較，要贏自己啊嘛，都係。你同人哋比冇意思㗎，係咪先？正所謂極鬥都係同自己鬥啊嘛。係，同每一場都係自己嘅極鬥。係咯。咁啊同埋我覺得有少少好做作就係、即係每一個地方都要 show 一個好大嘅 logo，噔噔。唔係其實你咁樣，其實係預咗係肉酸㗎啦呢啲。即係我知嗰度，即係咪黃埔其實對我嚟講嗰度唔係好重要，即係紅磡嗰度，即係嗰度係紅磡對我嚟講唔係好重要。屌佢咪係成紮草咁樣，唔知邊撚度即係唔係因為講真嗰句，你要復刻嗰度嘅時間係我哋係唔會知噶嘛。即係你唔係好似風林火山咁，你話俾我知嗰度係銅鑼灣咁樣，你有個 logo 俾我睇到。但係你呢度當年嘅紅磡係學你話齋草地黃地一片，跟住然之後你喺度咁整個紅磡黃埔咁。咩黃大仙啊？黃大仙喂唔知邊撚度嘅。咁即係唔好係，即係唔需要咁樣講到咁清晰嘅。我唔需要知道咁清晰啊，因為講真嗰句，我唔會有咩共感噶啦。喺呢個情況之下，即係冇共感啊！係咁喺度出啲 logo 出嚟咧，跟住然之後有少少夾。嗱，即係咁講，演員整體表現你覺得點先？即係我又好普通嘅啫，真係好普通嘅一套大陸戲咯。交到功課咯。咩即係都好普通嘅大陸戲咯，呢套嘢。冇乜特別咯。即係你要演技咧，就冇演技㗎啦，呢套嘢接近。即係你話有一套哇好催淚劇情啊，好令到演員有表演嘅機會啊。咁佢加條靚妹落去都係想煽你情。即係真係冇嘅，咁個靚妹又冇乜特別好戲。唔係咁你唔係我意思話你點會特務小隊會加條靚妹落去啊？你加條靚妹都係想要我哋喊啫。咁講真，喊唔喊到就睇下嗰個人感性如何啦。我就冇乜 feel 嘅。因為佢又唔夠大陣仗啊嘛。佢有大陣仗就可能有啲機會啦。因為佢而家都係去到一個點爆炸，去到一個點爆炸啫。即係你，雖然我唔係好想咁，即係你，我又唔係好想咁講，即係大家都係拯救人，即係你雷霆救兵，即係你有時有啲即係有啲對話好深刻啊嘛。係。即係你好似個個講阿湯漢斯啊嘛，個個都話佢應該係天生殺人兵器嚟嘅咁樣，跟住究竟佢之前做咩？一定係俾美國肉體改造過嘅超級士兵。係。點知佢最後分享翻大家嘅背景嘅時候，佢同你講其實我以前係一個老師嚟嘅。係。我而家都仲記得，我好耐之前睇嘅，我好耐之前睇套戲嘅，其實我都唔係睇好多次嘅。呢套戲我睇過好少次，但係你有時有啲好少嘅、好細微嘅嘢。就你會好深刻印象咯，即係有時就係爭呢啲啫嘛，即係你每個角色嘅背景，又話韓庚話，阿伍允龍你以前踢過波嘅，你咧就嗰個追擊能力好強嘅，我唔知道，即係你個女咧就突然之間咁樣，唔知點解喎？你係覺得冇 feel 喎？唔需要知點解嘅，係冇 feel，因為佢冇慢慢堆出嚟啊嘛啲嘢。即係你好簡單就係我而家都仲記得湯漢斯，即係成班人都仲係話哇屌呢條友一定係黐線佬嚟嘅，一定係好撚好打嘅，一定係美國改造嘅超級殺人武器。係點知原來同你講以前我喺我條村度做老師嘅咋咁樣，即係我唔知我而家記得咯。但係我諗我過咗，因為我今日睇㗎嘛。我諗我過2日之後我已經唔記得呢班人係咩。
因為你雷霆救兵本身佢呢一場係寫得好咯，因為你做即係得佢係俾個反差嚟啊，係即係佢慢慢堆啲嘢出嚟，堆個環境出嚟，點知佢自己一個就解決咗你嗰個疑難。係即係暗砍傾閒偈嘅時候，係啦佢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個好即係一個春風化雨嘅一個老師。係啦，你估唔到，哇！屌，原來老師係一個咁喺人哋口中係一個咁勁嘅殺人兵器咁樣。所以即係你有時有啲角色係打唔打造得深刻咧，係要即係當然啦。雷霆救兵一定係愛國電影嚟㗎。係你呢套都一定係愛國電影嚟係㗎。有時有高低嘅，我只能講，即係你煽情你都有高低嘅，即係成日都話洗腦，即係當然啦，即係大家都知長津湖一定係洗腦電影嚟㗎啦。嗱，唔好咁講啊，真係唔好咁講，唔好咁講，唉，即係愛國啦，愛國電影啦，愛國電影啦，即係跟住然之後你其他嗰啲咩見 X 大業嗰啲啊，大家都知愛國電影嚟㗎啦。係。咁跟住呢套而家都係愛國電影嚟㗎啦。我都未睇晒嗰3套。咁你所以話外國係咪冇愛國電影咧？其實我又覺得即係公平起見嚟講，其實我外國都好多呢啲。佢雷霆救兵都係嘅，其實。係啊，即係講其實即係我覺得有少少誇張成分。你阿金正傳都係啦。你信唔信真係一個小兵因為死，即係一個家庭死剩一個男丁，所以佢會召翻嗰條友翻嚟，仲要揾唔知成個小隊精英小隊去救呢條僆仔出嚟，其實係有啲誇張嘅。你問我係有少少誇張嘅，但係好睇啊嘛。係，唔係佢淨係一開頭登陸嗰場已經好好睇啦。但係真係好睇啊嘛。佢登陸嗰場係好細嘅啲 details 做到，即係暫時我仲未有一套係打得贏佢，即係如果拍二戰電影。我仲記得啊，即係有啲即係得翻半截身喺度爬緊，跟住仲嗌阿媽嘅。佢淨係嗰粒彈穿過嗰個人個肚啊，射中後背脊孭住個水樽流啲水出嚟，就係咁簡單。你仲記得？喂，大佬，你即係呢啲細節位你咁樣拍完，跟住成班人喺度搶塔，哇喺度趴過去嗰啲，喂，好難嘅真係。你而家要拍翻呢個陣容出嚟，即係個登陸艇一上去，哇！即刻爆頭死一件咁樣嗰啲，係 OK 嘅。一落嚿嘢已經死人你先睇到嗰個殘酷嗰個臨場感啊嘛。即係呢啲戲呢種，但係當然個 budget 冇啲嗰套雷霆救兵梗係好過啲多好多啦嗰陣時。係嘅。咁但係咪即係我意思話其實。但係就算你冇嗰啲登陸戲咧，你入邊嗰個劇情你都拍到㗎嘛。係因為煽情就一定係煽情㗎啦。啊！牽動愛國情緒就一定係愛國情緒㗎啦。但係真係有時係需要啲技術嘅。即係我唔係話外國冇呢啲嘢，但係外國好真誠講嘢，一定唔係啦。即係外國都好撚，即係嗰啲咩911啊，跟住好似有套咪叫拆彈啊，又係叫拆彈專家，唔係狙擊手，sorry，有套咩美國狙擊手嘅 American Sniper。跟住都係好外，即係都係啲愛國電影咯。係啊，跟住嗰啲，但係當然啦，嗰啲係差啲嘅。我覺得雷霆救兵係雷霆救兵真係超好，即係我頭先講嗰啲都係麻麻地嘅。但係雷霆救兵係真係超好嘅。咁我覺得係，即係當然我唔係話呢套戲一定要做到咁啦，但係係值得向呢啲方向學習嘅。即係其實佢嗰套戲都唔短㗎，呢套營救飛虎。1個鐘頭45分鐘，45、47咁上緊咯。係啊，差唔多。但係你其實都，你睇到佢好多時間可以堆呢啲嘢，定係佢冇做咯。其實係好多小細節可以做嘅。同埋佢係冇一個鬼佬成日拍嘅就係行路戲咯。係。佢冇行路戲嘅套嘢，但係行路戲喺我咁講啊，即係喺呢啲即係現代嘅電影嚟講，行路戲好平常嘅啫嘛。係。但係偏偏就冇行路戲咯。次次都係 gathering 咯。因為你行路戲就可以慢慢舒緩翻嗰套戲嗰個節奏嘛。
係咁我可以帶下啲人慢慢增進下感情啦。係，同埋我哋認識佢多啲啊。係認識到，即係大家可以伴住一齊行咁樣。即係唔會好似即係阿韓庚咁樣，你係乜乜乜，佢係乜乜乜，咁就乜乜乜咁就好低手咯。我覺得得有啲差嘅，其實嗰個位，即係我要認識佢哋，可唔可以唔好咁樣先？即係求其阿韓庚指住你係咁，你踢波嘅，你追擊好叻嘅，你係乜乜乜咁樣做嗰啲乜嘢嘅？我係覺得差咗少少。同埋佢哋嗰個，同埋佢哋同鬼佬嗰個嗰個友情增進咧，嗰個太流於表面啦。即係鬼佬，見到個靚妹送個音樂盒俾佢，咁啊呢個又送一樣嘢俾佢咁樣，咁就你就會覺得係，因為佢哋只係純粹用一個叫咩嗰啲叫送禮關係啊，禮尚往來嘅方式去建立咗個友情啦。就太 hea 咯，或者講兩句好激動嘅嘢就當係增進咗感情，互相了解咗咧，就唔好睇咯。即係你應該用小細節或者啲小動作之間去睇得出佢哋嘅默契慢慢產生啊嘛。雖然咁樣講有啲籠統，我哋都成日都用啦，即係好似槍火嗰個咁樣，槍火幾兄弟一齊喺度踢個紙波咁樣無聊聊咁，但係你已經睇得出佢哋係 friend 咗啦嘛。即係呢個先係應該要咁樣，唔係我唔咁講應該啦，但係咁樣出嚟會好睇啲咯，我覺得就啲咯，係咯，自然呢個人嗰個默契就唔係用兩三句就出到嚟噶嘛，即係你即係所謂默契就係唔出聲咯，默啊嘛，即係唔撚出聲咯，即係大家有一個心領神會到大家想下一步想點。所以呢啲要俾啲心機去砌咯。即係既然都有1粒鐘頭9個字，其實有好多嘢係未必需要噶嘛。反而你 cut 翻伍允龍自殺式咁樣幫人去開路啊，或者cut 翻走王丹妮喺度死頂爛頂，等阿沙膽仔引送呢個鬼佬去海蝕洞啊！呢啲劇情咧，其實就英雄式電影就可以咁拍，可以唔咁拍嘅。但係你咁拍出嚟就變咗，有乜可能王丹妮一條友可以頂到10幾粒彈啊？即係呢啲又變咗令人側目嘅槍擊咯，嘅槍戰都冇意思啊！因為其實成套戲嘅後段咧，即係由阿伍允龍死咗之後，因為我覺得伍允龍嘅戰鬥咧都尚且合理嘅。由伍允龍打後嘅開始咧，其實個戰鬥係開始暴走嘅。即係當然係開始有啲好奇怪唔合理嘅動作出現咗啦，即係例如啲日本仔下下衝埋嚟都唔落死手，淨喺度揞住你，然之後等你支槍射死佢啦。跟住然之後唔知點解突然之間阿沙膽仔係打不死㗎啦。跟住然之後就又係嗰啲即係又係好似上一套戲咁啦，重複某啲劇情係咁不斷 loop 啦，即係好似呢套戲咁就係，即係你又做唔到好似嗰種10月圍城嗰種喎，一浸一浸咁樣去擋人啊嘛。但係你問題大家都係一浸一浸去擋人㗎啦，但係呢套戲係一浸煽情喊哇好痛不欲生，再下一次嘅煽情又擋喊又哇又痛不欲生，都係情感過山車咯。我係做唔到呢樣嘢嘅，即係人唔係咁，人個情緒唔係咁喎，即係佢仲要重複喎，即係大哥，跟住又大哥有輸，跟住然之後就三家姐咁，叫丹哥啊，伍允龍個角色叫，跟住然之後到阿韓庚咁，喂屌，喂好辛苦啊，我好辛苦啊睇到，跟住有大叫咁樣，跟住然之後掛鬼佬，咁做乜啫？即係我有時睇得好辛苦，跟住然之後阿單眼日本仔想射韓庚啊，喂射咗好耐啊！我唔知邊條友教佢做機師。喂射咗好撚耐，我即係點解要射咁耐？射完一次轉一個圈，再射完一次，再轉一個圈，再射完一次，有冇人有 count 過有冇4次啊？喂，其實我真係好想知，係咪因為佢盲咗一隻眼所以射唔中啊？定還是佢本身啲槍法都係咁差咧？我諗應該唔係咯，佢真係個飛機已經壓倒性嘅，你明明係已經係機槍嚟㗎咯。佢啲壓倒性嘅戰力嚟㗎咯，嗰一刻，即係個飛機喎，有嗰個重型嘅機槍對住個人哋喺地下度跑喎，大佬。
正路係唔會有機會搞得掂喎，一個人係。唔係佢可能想俾阿韓庚感動大家，但係好煩，因為我睇到個單眼日本仔轉完一個圈再射，轉完一個圈再射，即係轉到有少少猛啊，大佬！係嗰種射到未啊？睇韓庚喺度跑步跑緊到死為止，知唔知跑幾耐啊？係有冇人慳過嗰段究竟幾長啊？跟住學你話齋頭先阿王丹妮喺度頂嗰個小弟，頂咗幾撚耐啊，係大佬！我都唔知，我就睇，哇咁都未死得啊，大佬！跟住又唔理嗰啲咩，即係學你話齋英雄主義咁樣，哇屌一嚿燒住嘅牆定唔知燒住嚿鐵，一嘢就舉住喺度攞嚟擋，有佢啦。跟住然之後，哇屌你射撚完之後咧又冇事，即係條腰俾人插咗一刀咧又冇事，跟住然之後。我都唔知佢中槍多啲定係許文強中槍多啲啊！我真係唔知嘅嗰一刻。跟住然之後偷嗰個噴火器又俾人吉多一刀，即係至少中咗腰中一刀，跟住然之後大髀中一刀，跟住中咗成10槍，跟住然之後仲跪喺度扮死，然之後再企起身攞呢個噴火器係咁燒，冇咁啦，中間經歷咗好長，我亦都痛苦咗好長時間。但係同埋石礦場嗰 part 係有 bug 嘅，係，我唔知有冇解釋到啦，因為我冇乜太俾心機落去睇啊。請講。點解佢唔夜晚先落去咧？我趕時間啩，因為佢日光日白衝落去攞，佢仲要係揾阿韓庚去引住個日本兵個視線，之後先爬上個爛咗嘅機翼嗰度攞翻個相機落嚟啊嘛，鬼仔！係喺個途中當然係跣腳跌咗落嚟，然後就俾人發現咗啦。如果唔係唔會引發之後嘅槍戰啦。係。咁但係點解唔喺夜晚做咧？所以就唔知。但係佢打晒醉酒灣佢就識夜晚先入去喎。趕時間啩？唔係你都決定咗去嗰度攞㗎啦，咁你唔揾個最有利嘅時間攞。係都要搞到大哥沒有輸，係嘛？係都要搞到變嚴處大哥着晒火咁樣成個人。為咩我都係唔知。係。咁啊，同埋即係戰爭片啦。係。雖然我咁講係有啲衰嘅。係。但係其實大家人大咗啦，算啦，即係唔好再妖魔化一邊，去正義化一邊啦，好唔好啊？咁大家大個仔啦，好唔好啊？即係我知道呢個一定係講完之後一定係俾人屌噶啦，因為你一定係戰爭片就係咁噶啦。咁但係大家現實就係知道，即係有時可唔可以拍啲其實大家都知，大家對面都係打份工，你都係打份工啫。即係唔需要妖魔化一邊同埋正義化一邊咯。你咁樣睇世界和平咯。係咯，即係咁樣，即係但係有時啲嘢就係喂屌，都係嗰邊，即係唉你唔好下下都講到好似對家係咩日本天皇萬歲，跟住視死如歸，成班癲佬見人就殺人不眨眼咁咯。人哋都係有機會都係打份工啫屌，即係我意思係咁啦，即係我知道呢啲片係唔應該咁拍噶嘛，而呢啲片就係要愛國片噶嘛，就算雷霆救兵都冇做呢樣嘢㗎。咁對面一定係都其實對面都有對面嘅苦處噶嘛。其實鋼鋸嶺都幾好睇喎，我覺得。即係有一個都係美國嘅愛國電影嚟嘅。嗰套唔係講嗰套最尾變神化片嗰套啊嘛。咩神化片啊？最尾變咗喪屍片噶嘛？唔係嗰套係鋼鋸嶺。唔係鋼鋸嶺係應該係真人真事改編嚟嘅。話嗰個士兵入伍嗰陣時咧，唔知佢屋企有啲大哥定細佬死咗，跟住入到即係俾人徵兵啊，入撚咗去，入咗伍之後就話死都唔揸槍。係咁熟嘅，淨係救人啫，即係以前第二代好似睇過。第二代蜘蛛俠做嗰個啊，嗰套都係打日本人㗎。但係嗰套個 focus 就擺喺你佢點樣救啲美國人啊嘛。咁佢救晒嘅，一條友救晒100幾人落山嘅。即係啲係愛國電影嚟㗎啦，睇就知美國嘅愛國電影嚟㗎啦。咁但係做出嚟個行為唔肉酸啊嘛，同埋真係真人真事啊嘛。咁又唔會話誇大啦，即係無情白事中身中數十槍唔死又企翻起身嗰啲咧。
即係冇誇張啊嘛呢啲，唔使，咪即係唔使太刻意咯，即係你太夾硬，你咁英雄主義就好核突，好難睇啊套嘢。其實黨係冇所謂嘅，但係唔好夾硬死到懶轟烈咁咯。係咯即係有時好簡單嘅啫，即係你唔好下下。喂，有幾多人頂到3槍以上啊，大佬？唔係，其實佢一開始吉咗腰嘅，其實佢起唔翻身。咪咯，正路起唔翻身㗎啦嘛，你起一個，喂，嗰條沙膽仔俾人兜心口吉咗下冇事咁樣。係啊，唔係我當嗰下即係真係純粹係咩黐啦？撚線嗰個但係咩事啊？咁咯，冇事啊！即係純粹係我覺得即係三家姐嗰段，因為阿沙膽仔嗰段唔長啊嘛，即係佢冇抌到好長，但係問題阿韓庚同埋三家姐嗰度真係好撚長，係真係好撚長。實在太長啦，實在即係要懶壯烈得太犀利咯，我覺得係，非常之令到件事好悶。唉，即咁啊係你呢套推薦指數幾多？推薦10粒星咯係我推薦人哋睇10啦，都係10。不能只有我看到呢套嘢。 10，因為其實我啲即係我哋頭先讚咧都係夾硬讚嘅嘛，其實。唉，所以只能夠俾10粒。唔係，其實我有啲擔心期權風暴嘅，啊，咁期權風暴你都知我哋之前睇嘅風暴系列入邊都幾精彩㗎。都難搞㗎啦，係即係尤其是之前最近睇上年啊，加密風加密危機、風暴加密危機簡單風暴、加密危機，又係嗰啲劇情咯，就冇乜特別嘅，但我希望期權風暴會俾到新嘢衝擊我啦，但係佢而家又延咗期，唔知幾時先有得睇。希望唔好似阿龍咁啦，拖成年咁。唉，真係好辛苦啊！真係你冇戲做而家問題係冇戲上啊，冇啊接台啊，大佬而家問題係嗱，如果下套金童都延期咧，嗱，金童我係睇好嘅，如果金童延期咧，咁我就冇嘢好講啦。今個月就係咁多啊，應該。嗱，但係如果金童冇延期咧，我哋就做金童。唔係金童我係幾期待嘅其實，係因為金童嗱呢套我哋有期待嘅，但係因為點解咧？因為我睇過啲 post 啊，即係碌過啲 post 啊，佢呢套嘢係好似話相對地係舊式嘅拍法啊嘛，即係啲故事係舊式嘅框架嚟，就唔係新嘅框架。即係會死㗎啦。理論上係會相對地舊式嘅，即係可能係參考 Rocky 咁樣咯。即係我以為你講緊即係香港舊式，可即係能唔會太大，會暴力到嘔電。即係可能純粹係熱血咁樣嘅熱血形式嘅一套古仔咁樣。我幾期待嘅，因為好耐冇見過呢類型嘅啦。同埋其實講真啦，你 Walkie 重複咗咁多次都好睇嘅。喂，其實有啲故事係冇需要太大創新嘅，我覺得。其實又真係重複咁多次。但係你唔好抄得太犀利就冇問題。都好睇咯，只係嗰個。啊，咁等於即係你其實葉問都係抄 Walkie 啫嘛，咪一樣都 OK。咁 Walkie 一開頭又唔係㗎，咁 Walkie 一開頭係。咪即係我講即係咩葉問第2集係抄得好足㗎嘛，即係又打死咗個人，跟住然之後即係阿洪金寶又俾人懟冧咗，跟住你又去即刻打個好撚勁嘅大隻佬咁樣。係。即係你係抄翻呢條橋，但係都冇乜所謂嗰種感覺咯。其實真係冇乜所謂嘅，因為睇你點整翻落去。因為你呢啲橋係冇話抄唔抄喎，其實即係好大路嘅戲，係咯，即係你爆谷片嘅戲嚟。係咯，即係你等於嗰啲咩勇者打魔王救公主呢啲咁老土嘅嘢，你都係會冇乜所謂㗎，你都係照出呢啲嘅啫嘛。反而好似話鐵血戰士幾好睇喎，有新呢套。你少睇。我有保留嘅，我有保留嘅。係咪？你睇咗啦？睇咗啦。哦，因為個個都話好睇，我就唔會睇。唔係因為你即係你想唔想保留翻以前硬派同埋？而家係合家歡形式啊嘛啲人話。唔係佢相對你變咗冇佢直頭係將嗰個成個角色重點擺咗落隻嘢度，咁你咪冇咗以前嗰隻神秘感同埋嗰隻兇惡感咯。係。即係佢直頭話佢呢條即係嗰隻嘢係有感情同埋係有一個背景故事有兄弟情。嚇？咁你即係故事有咁位設定喎。咁你咪冇咗第一集嗰種硬派殺人狂嗰隻，跟住咁之後鐵血戰士本身係殺人狂嚟㗎嘛。恐怖神秘感，佢都有殺人狂，但係佢有講佢哋嘅種族兄弟情啊。好似係自私無情嘅 fucker 嚟啫嘛，本身成班都係。
我唔理啊，總之即係佢，因為你第一集即係你其實每一集理論上我淨係講第一集啦，算啦，其他都唔講好過講。係即係第一集佢本身個情報好少，我哋認識呢隻嘢好少，呢隻嘢個出親嚟都好撚大鑊嘅。係咁你咪嗰種好有肅殺感咯。係。但係你而家係我冇話嗰套戲唔好睇，但係你作為一套咁嘅嘢，即係我睇，即係我都好中意第一集噶嘛，其實。係。咁你睇嘅時候，你咪覺得呢隻嘢變咗一個唔係鐵血戰士都得嘅人。OK。佢可以變做安納金啦，佢可以變做Obi-Wan啦，其實都得㗎，佢都係咁啫嘛。即係佢變咗係唔係一隻鐵血戰士都得咯？你而家變咗係迪士尼拍㗎嘛？啊，我唔知喎。係咪？我覺得好似係迪士尼買咗咯。即係我純粹係覺得你既然將佢咁有人性化嘅話，其實佢唔係鐵血戰士都得咯。咁我冇咩意思喎。即係佢又係好似一個人，佢又有一個理想，佢係一個兄弟情，佢有感情，佢有人性，佢會幫人。幾時做到異形有人性咧？冇變咗寵物咯。嚇唔好搞啦啲嘢。最新嗰套咩劇集咩異形，佢會變咗比卡超噶嘛？即係去啦比卡超咁樣嗰種嚟㗎。嚇咁撚樣啊變咗？新嗰集係咯。我係咪應該真係要潛心去睇一睇而家新嗰套嘅？可以試下咯，但係即係聽聞話已經變咗比卡超咯。喂，唔係我想睇嘅嘢。去啦比卡超咁樣。咁都唔係嘅，咁樣作都可能吸納翻一班後生啲嘅新觀眾嘅。咁我唔係啊嘛。唔係你唔係，所以你咪要學習大方接受咯。唔係我冇話過呢套戲唔好睇，我冇話唔中意，但係我覺得好似唔係鐵血戰士都得咯。即係寧願佢作啲新嘅嘢出嚟。寧願唔作。寧願唔作。即係你俾即係我以前睇嘅第一集嘅鐵血戰士就係嗰隻鐵血戰士嚟㗎啦嘛。我整隻新嘅嘢喎，即係用第隻，可能叫血鐵戰士啊嘛。係咯，或者戰士血鐵。係咯。咁咯。雖然鐵血戰士都唔係叫鐵血戰士，鐵血戰士係亞諾舒華辛格。係。有個人。係。係咯。係啊。咁啊，都唔知啊！而家啲荷里活片越睇越唔想睇喎。係啊，所以點解我即係唔係我哋都仲堅持港產片啫？因為啲港產片都仲有啲獵奇嘅成分喺入邊嘅。係，但係我唔希望越嚟越少咯，即係越嚟越多都唔係話合拍片唔好，但係合拍片要有翻多少少驚喜嗰啲咯。係，因為個套路太悶。太悶，即係太悶啦！即係你營救飛虎又好，即係我哋啱啱上一集講惡行之外，即係惡行之外應該都香港港產片嚟㗎啦。係。但係其實佢都呢個款都好多大陸片都係咁拍㗎啦。其實我好驚《尋秦記》咯。聽聞《尋秦記》改咗好多次劇本咯。咁應該都奶地嘅。都應該死㗎啦，其實，因為我都唔知有個新聞話佢改咗好多次劇本啦，已經。OK，唔係改劇本唔係問題嚟嘅，最緊要。但係你知道因為咩原因改啊嘛？咁你點會有期待佢嗰個劇本會有啲咩玩，即係話有啲玩味喺入邊啫？但係我係嗱唔好咁講先，即係我又覺得出咗嚟個結果睇下點先啦。咁當然啦，咁即係等於邊個阿風林火山都話改咗好多次㗎。咁當然我唔係話幫佢講嘢啦，即係究竟佢係咪真係有實力就好難講嘅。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有時大家都心照啦。你啲惡行之害邊度會真係林家棟係會贏㗎？唔係可能本身我唔知啊，我真係唔知，因為香港冇正式真係上咧，咁啊真係。即係你而家你仲邊度有戲係會惡人當道真係贏到㗎？連惡人當道都冇惡人贏啦。係，我都冇。連惡人當道啊，都講埋個名叫惡人當道啊，都冇惡人。哇！所以我覺得就係上年查無此人已經真係好撚正，已經玩到好盡咯，真係我。係咯，雖然佢同埋得 Sam 哥電影係會玩呢啲 bad end 咯。係咯，即係肯玩呢啲咯。惡人贏，除咗查無此人，同埋夠膽玩 bad end 嘅，其實已經係得翻 Sam 哥。Sam 哥都奇葩嚟㗎，真係。因為你 Sam 哥係 bad end 主義者嚟㗎嘛，你反而係好少揾到啲正常 ending 㗎嘛。唉，真係好慘，我覺得真係。你其實我覺得應該依家嘅編劇咧，即係我諗真係要揾阿 Sam 哥幫手打鬥啲 ending 咯。學你話齋，一係就教育電視，
一係咧就普普通通勵志喜劇，係一係咧就係呢個天理循環嘅警匪片。有冇唔係天理循環嘅警匪片咧？我驟眼睇冇，即係你諗下，連嗰套乜鬼啊？咩神探大戰啊？啊，最尾夾硬要炸死邊個啊？炸死阿林峰。冇㗎。唔係啊！仲有呢個無雙，明明郭富城贏晒，都要俾佢老婆炸撚死嘅。可唔可以唔好天理循環咧？真係好難搞啊！咁樣劇情成日都咁樣。冇啊！你真係最近係真係天理循環啊嘛！最最近係真係天理循環啊嘛！我哋下次因為金童，大機會金童啊，除非金童條。再下次有個咩踢波嘅咧，哦，你聽得出嚟唔知咩踢波嗰個？係啊，咩係咪要梁詠琪做啊？啊，嗰度反而我覺得可以同呢個孫耀威以前拍嗰度咧《流浪漢世界盃》齊一齊喎，係咪差唔多劇情嘅嘢嚟咧？唔知有機會啊，唔係仲有一套嘅，不過唔知上唔上咯。咩邱禮濤咩我們不是什麼啦，我們不是什麼講咩？同埋聖誕節出逆轉上半場，係咪先嗱？邱禮濤就係永遠不勾筆噶嘛，係絕不勾筆噶嘛，即係海關戰線。但係其實佢啲嘢整整齊齊嘅都拍得。係嘅。係真係整整齊齊，即係你唔會覺得佢難睇，亦都唔會覺得特別好睇咯。咁啊，係咯，金童期權風暴，跟住就期權風暴啊！逆我想睇轉，我好撚想睇鄭嘉穎啊！如果大家有睇過呢個鄭嘉穎嘅嗰度咩焚身啊，定係佢同 Dada 做啊？係我好記得有一場咧，就係佢哋有錢人嚟㗎嘛，我記得。係我記得有一場就係羅蘭啊煮意粉啊煮早餐啊，係有錢人喎，朝頭早煮早餐烚條腸咯，即係我覺得真係要有啲欠說服力嘅，但係所以我中意睇鄭嘉穎嘅戲啊，同埋仲有九龍不敗啊，話呢套根本真係神片嚟，我覺得係咪應該出8集咧？夢幻日品啊！即刻唔使出啦，都個個都睇晒啦，要睇九龍不敗都睇晒啦。佢冇一個角色係正常人嚟嘅根本，成套戲都黐線嘅，成班人係 OK 嘅，我覺得呢啲，因為你又拍呢啲，係咯，呢啲我真係會入場睇嘅，講真。咩女影外合咯，女外合咯，嗱呢啲我真係入場睇啊，雖然出晒嚟係好狂屌，但係哇係真係有話晒都有呢個咩教電視 CG 喎，係咯，一係你係爛到盡，一係你就真係俾到新驚喜條橋好好扭到俾人睇，但係佢又依家係公式化得嚟，仲要公式化拍法，仲要係越嚟越差咯。跟住又梗係搭一個古天樂啊、林家棟啊、劉青雲啊咁樣，張家輝咁樣，振宇啊是但一個咯，振宇啊、郭富城啊，夾硬搭一個落去，跟住然之後跟住又夾硬整套正經嘢落去，跟住又揀到好似好有電影感嘅，好似都還可以嘅製作，跟住然之後劇情，跟住有個靚老婆，然後有個女啊，跟住好撚苦命啊咁樣嗰啲咯。唉，唔好咁啦，真係唔好咁啦。跟住又係天理循環啦，跟住。咁啊，我希望有多啊，即係嗱，我係幾期待金童嘅。唔係，我建議反而不如做多啲鬼片啦。如果係咁，即係青光嗰啲係有。唔係咁，即係我意思話啲鬼片係有啲驚喜嘅，即係好似空心人嗰啲咁樣。或者唔係喎，即係如果以娛樂性嚟講咧，空心人好過晒《我恨之外》同埋營救飛虎喎。係真係喎！我而家反而唔知點解加我分喎，突然間。係啊，即係你如果大家有聽我哋空心人嗰屌撚到喊噶嘛，我哋爭啲。即係屌撚到我哋自己都想喊嘅時候，而家我反而覺得空心人都俾到相應嘅樂趣。咁嘅時候咧，就真係好撚慘嘅啫！我而家唔知點解，即係你由阿龍開始咧，空心人不斷地喺度噏緊，喺度上升緊，嗰個地位不斷咁上升啊！不斷上升，變咗唔係屌氣級10大，變咗係全年最佳10大。但好似遲啲又係有套新戲喎，係嘛？阿彭順彭發又一齊拍係，好似話重組啊嘛，即係又有舐叉燒啦。係有舐叉燒睇啊！有得舐叉燒啊！如果係啊，好嘅都好。係，我都期待嘅，即係
出下啲科幻片咯。即係唔好再拍咩鬼片啊手機見鬼啊，咩空心人嗰啲啊，大佬搞唔撚掂啊！雖然空心人而家有對比之下又好睇咗好咁多，手機見鬼都有啲即係比起呢啲都仲有少少趣味啊！係仲有少少趣味，都仲有啲咩原子筆插耳仔嗰啲咧，即係真係即係你都仲有啲戇鳩嘢啊嘛，睇下啊嘛。真呢個真。即係你而家你而家我睇啲營救飛虎嗰啲，即係正規到我有啲想唔知講乜好咁嘅時候，你寧願俾啲空心人我傾下講下啦，好唔好啊？真係真係，惡行之外又係正經到我都唔知講咩正經到，好。完全冇波瀾啊！呢套嘢睇到。係，即係你完全係一套普普通通嘅查案片，仲要冇話，即係一早話晒答案俾你聽，毫無懸念嘅一套查案片咯。營救飛虎又係啦，即係你一見到呢個組隊到伍允龍一死嘅時候，你知之後一定有人死㗎啦。係即係咯，好似都冇咩懸念嘅，爭到係點樣死法啫。死剩邊幾個咯？即係唔計鬼佬一定贏噶嘛，鬼佬。係啊即係除咗鬼佬之外，究竟死剩邊個？大家喺度點人頭啦。大家點人頭啦，但係估唔到嗰個死法咁無聊咯。因為太長咯。啊其實如果死得快啲咧，我覺得冇扣咁多分咯。實在太長啦。佢同阿咁個捧王丹尼啊嘛，大佬而家就係佢同韓庚實在太長，死得太長。你明唔明啊？伍允龍都做正經㗎，掉個炸彈砰跟住冇咗。咪係咯？後面嗰啲突然之間咁撚誇張喎！突然之間仲咪拖到好長，真係好厭惡啊！令人覺得。真係好厭惡呢度嘅嘢，真係要睇咯，各位。係咁啊！即係如果啲愛國嘅要睇啊，你咁啊，絕對推薦大家睇。係屌氣級指數雙十，照舊雙十。雙十係。咁啊，希望大家就睇多得罪啦，各位呢兩集都比較悶啲喎。係咁啊，盡量睇下營救飛虎啦，希望大家睇得開心。係咁啊，快入場啊！好，好，就咁，就咁，拜。拜。